我早前遇到同一位騙徒，咁佢呢個電話分別係95085179，另外一個電話就係95769404。咁啊，呢位騙徒呢，佢就本身係粗流利嘅廣東話，但係有少少鄉音。咁佢呢，眼見冇辦法成功呃到我錢呢，佢就同我講咯喎。佢話佢自己轉咗電話號碼，佢話佢自己轉咗電話號碼，然之後又詛咒我全家人係死亡嘅。佢開頭就係話詛咒我阿爸死，然之後呢，後尾又詛咒我全屋企人都死，然之後佢就熄咗電話啦。呢位騙徒呢，其實都係呢個社會嘅縮影。呢位騙徒係成個社會嘅縮影啊！佢亦都係反映咗所有騙徒嘅心聲，就係當冇辦法成功呃到人錢之後，佢就會去詛咒人死亡。佢會詛咒人死亡嘅，甚至詛咒埋你全屋企死亡，全屋企人死亡。咁按照呢個邏輯推論啦，按照呢個邏輯推論，呢位騙徒如果冇辦法成功呃到全宇宙嘅錢呢，佢哋就會話全宇宙都要滅亡，全宇宙都要滅亡㗎喇。咁樣佢哋其實已經係違反咗世界各地所有國家嘅國安法㗎喇。佢哋咁樣做呢，咁樣講法呢，其實已經係違反咗世界各地所有國家嘅國安法。希望國安處會跟進，將佢哋繩之於法。佢哋因為佢哋犯咗國安法啦，已經。因為佢哋話會，佢哋嘅邏輯思維就係冇辦法成功呃到錢，冇辦法成功呃到全宇宙嘅錢，就會話全宇宙都要滅亡，所以佢哋係違反咗國安法㗎啦。希望世界各地所有國家嘅政府都檢控佢、拘捕佢，成立佢係違反咗呢個國安法㗎啦。